大家好，我係蕭蕭，星期日蕭蕭。今日係2026年嘅2月18日。首先就同大家 say 聲 hello。大家知唔知道今日咩日子呢？當然清楚啦。今日呢就係農曆嘅年初二啦，所以呢，蕭蕭首先呢就同大家呢拜個年，都祝大家呢主內蒙福。今年呢都係呢得到呢神嘅祝福同保守。叫大家喺心靈上同埋行為上都有好好嘅操練。嗱，首先少少又問大家個問題啦。除咗今日係年初二之外，知唔知仲係咩日子呢？嗱，如果你唔清楚，緊緊少少就再同你分享啦。嗱，星期二就年初一啦，少少今年就要返醫院就巡房啦。嗱，大家知唔知道巡房嘅時候最受嘅歡迎嘅係邊個呢？咁今年啦，當然啦，年初一嘅巡房最受歡迎嘅當然就係本人啦，因為一入到去好多嘅同事啦、啲姑娘啦，同埋啲姨姨嬸嬸都即刻嚟同我拜年祝福我。當然啦，我都好識做嘢，咁每個人都有少少嘅心意啦。另外所以就係同一時間最得到祝福嘅就係年初一返工嘅本人啦。另外大家喺新年期間都聽到好多嘅祝福嘅説話啦，有祝你身體健康啦、青春常駐啦、龍馬精神啦，而且同埋可能恭喜發財添。但係呢啲就係每年我哋都聽到嘅一啲嘅祝福語啦。但係其實有幾多係可以成功呢？嗱，少少而家就開估啦。今日除咗係年初二嘅日子之外今日就係基督教裏邊傳統嘅星期三嘅聖灰日啦。呢個係乜嘢嚟㗎？聖灰日就係東正教或者傳統嘅基督教裏邊一個好重要嘅日子。佢就係定咗為大齋期或者預苦期或者四旬期嘅開始嘅第一日。喺今日傳統嘅教會都會有一個聚會，佢喺裏邊我哋都會聽道啦、默想啦、懺悔啦，然後牧師就會將上一年嘅宗主主日嗰啲嘅棕樹枝就變成灰燼之後就塗喺我哋啲信徒嘅頭上，畫個十字架，等我哋都提點我哋我哋就係其實我哋出於塵土，仍要歸於塵土，顯示我哋其實生命係非常嘅短暫，而且係好卑微，所以我哋更加應該信靠依靠神，然後去悔改。嗱，喺呢個四旬期或者我哋叫大齋期英文就叫 Lent。嗱，其實佢係來自一個古英文叫 Lenten 嘅意思即係話由變咗做春天啦。事實上係傳統嘅英國裏邊就講啦，今日就係由夜晚朝頭早最短嘅時間慢慢開始變長啦。喺裏邊就有個意思就話我哋喺靈裏邊都慢慢就復甦啦。嗱，喺傳統嘅基督教裏邊呢個大齋期或者呢個四旬期就係最主要就讓啲信徒都能夠喺呢段時間，我哋會認罪啦、悔改啦、祈禱啦，同埋親近神啦，咁預備主耶穌基督嘅受死，然後復活。所以其實呢40日點樣計出嚟嘅就係喺復活節前數返40日，但就唔計前面嗰啲嘅主日。嗱，好得意喎！今年嘅復活節就係4月5號，而且亦係呢個清明節。嗱，喺傳統上其實呢個嘅四旬期或者叫大齋期就要求呢個信徒喺裏邊有好重要一啲嘅功課要去學習嘅。嗱，裏邊傳統就講有3大嘅支柱。點樣記容易啲記呢？少少就諗到用呢個叫 Faster Pace System 啦 ，FPS。Fast 就叫做我哋要禁食啦。喺禁食裏邊我哋
就咧唔好成日掛住食嘢，而且咧係咧攻克己身咧，咁咧就更加咧去克制自己。咁我哋咧更加咧着重於咧喺我哋嘅靈性裏邊嘅修煉。跟住咧 P 咧就係咧我哋要禱告啦，同埋默想啦。我哋聽神嘅話語，讀神嘅説話，我哋讀聖經默想，更加咧親近神、認識神，然後遵行佢嘅旨意。然後 S 咧就係咧我哋要 sharing 啊，我哋要施予啦，同埋呢啲咧都係咧喺大齋期裏邊咧教會咧想嘅信徒咧去學習嘅功課。希望我哋喺裏邊咧得到咧更多嘅咧反省啦，同埋咧準備我哋嘅心咧去迎接主耶穌嘅受死，同埋最緊要佢嘅復活。嗱，而今年咧教宗咧都咧提出咗咧有個要求咧，就3點嘅要求。喺個大齋期裏邊咧，我哋應該咧就要咧多多咁去聽啦，聽自己裏邊嘅心聲啦，聽人哋嘅需要啦，聽社會嘅需要啦。另外咧，我哋一樣係要禱告啦，跟住咧，然後咧，我哋咧都要咧聚集一齊，因為咧我哋教徒咧係一個咧聚集嘅團體，然後咧喺裏邊咧，我哋咧就係咧行神所要我哋所行嘅工作或者咧功夫。嗱，大家都諗到啦，喺聖經裏邊咧，喺摩西咧其實咧都用咗40日咧喺裏邊咧禁食啦，喺西乃山禱告啦，然後咧就頒布咧神嘅律法俾以色列人。嗱，另外咧，主耶穌咧仍然一樣咧，喺馬太福音嘅4章裏邊咧，都有記載咧，佢俾聖靈咧帶到去曠野，喺40晝夜裏邊咧禁食啦、禱告啦，而且咧就勝過咧魔鬼嘅試探，用神嘅話語咧去擊敗咧呢個魔鬼。佢話咧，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說嘅一切話。就話當拜主你嘅上帝，單要侍奉他，同埋不可試探主你嘅上帝。所以我哋作為門徒嘅喺呢個大齋期跟住嚟呢40日，我哋點樣預備好自己去迎接主耶穌嘅受死同埋咧佢嘅復活咧？呢啲都係我哋做信徒嘅應該去好仔細嘅思量。希望大家都記得啦，呢個咧 FPS 啦，另外咧教宗咧教我哋咧要 listen 啦，要咧 pray 啦，同埋咧要 sharing。或者咧 together， 所以咧少少咧就叫做呢個叫 liver function test 啦。嗱，今日咧就分享到咁多啦，都咧希望大家喜歡我個分享啦。但願主耶穌基督因為天父上帝慈愛、聖靈感動同神愛大家嘅心都一齊增長，從今天直到永永遠遠。又願賜平安嘅神親自嘅使你們全然成聖。人願你們嘅靈魂同身子都得以保守，在等候主耶穌基督嘅再來嘅時候，得以完全無可指責。我就少少星期日少少就喺呢度祝大家心裏平安、身體健康。如果大家中意嘅就 like 啦、subscribe 啦、同 share 啦。我哋有時間再傾偈啦。嗱，少少咧特登咧就根據呢個大齋期裏邊咧感受咧，就送多句金句俾大家。就喺羅馬書嘅12章2節咧，保羅就教我哋啦，我哋要咧心意更新而變化，叫我哋咧察驗何為咧神嘅善良、全然、可喜悅的旨意。當我哋咧心意更新而變化嘅時候咧，我哋咧就能夠咧體驗到神對我哋嘅旨意。好啦，分享到呢度啦，拜拜。